本嘅食肆競爭好大，唔同嘅鋪頭有唔同嘅減價方式。揀咗3款600yen以下嘅特價餐，睇下佢哋嘅賣相。每星期嘅指定日特價啦，先試下佢個雲吞麵。呢一間逢星期四減價600yen雲吞麵，睇下佢個醬料架，辣油啦、生薑、葱油啊，雲吞都有成10粒，菠菜啦，半隻滷水蛋。醬油湯底啦，佢哋嘅食法係將粒雲吞放喺個羹度，然之後放自己中意嘅醬料。啱啱食晒，個雲吞冇蝦啦，起碼扣3分，不過都係食到飽嘅。每月嘅指定日減價啦，碗麵到咗啦，33蚊碗麵個賣相係點嘅咧？佢係撈麵啦，睇下個調味架，生紅薑、蒜頭、辣菜嚟，加啲上去撈嚟食，加咗啲蒜蓉同埋七味粉，撈下個麵先。有2塊肉嘅，蘆筍、葱啦，個麵都好熱，出晒煙。唔會太鹹，少少豉油味，抵食嘅。試埋狗肉啦，狗肉嘅味道似回鍋肉，仲有個麵豉湯餸，原色。指定期間特價啦，590yen個燒牛肉定食到咗啦，加咗啲醋啦、芝麻醬、紅薑、份量都幾多，數過去都有成10塊牛肉。試咗4款唔同嘅特價餐啦，30幾蚊，覺得佢哋係有誠意嘅。睇到呢度。